大家好，我係 Sam。咁今日介紹天宇海一個3房套房，再加工人姐姐房同埋儲物房嘅單位，實用面積786尺。咁唔阻大家啦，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嘅間隔先。好啦，我哋入到單位嘅大門，有一個小嘅玄關位啦。咁左手邊咧，就係一個 store room 嚟嘅。咁啊，戶主將佢變成做一個內置式嘅鞋櫃啦。擺下單車同埋擺下雜物，另一邊咧就係工人姐姐房。咁工人姐姐房係有窗，亦都有冷氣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單位，直望就係成間屋嘅客飯廳。咁我哋已經喺呢個位置咧，望出去露台，已經係無敵全海景㗎喇。飯廳嘅位置。咁啊，客廳放咗一張，我諗係4個人嘅長嘅梳化啦。洗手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去露台位置望一望個無敵海景先。呢個位置望出去。科學園、大埔、中文大學，我哋露台位置望返飯廳，小朋友嘅房間，老人家嘅房。咁廚房咧係連接咗工作平台，亦都望到海景。一邊係爐頭，一邊係洗碗。好啦，我哋嚟到主人房啦。咁啊，主人房基本上都係望返全海景。咁啊，主人房利用咗窗台啦，做咗一張大嘅床。咁我諗呢張床都有，我諗超過6尺啊，係2張床都夾埋嘅。咁亦都做咗個高身到頂嘅2個到頂嘅大衣櫃。主人房廁所係一個名廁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我聲，電話係90927032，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